咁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啦，洪水橋呢度究竟係屬於屯門區啊，定係屬於元朗區嘅咧？咁喺呢個洪水橋呢個新市鎮裏邊咧，咁佢呢個區內交通咧就有一樣嘢叫做綠色運輸系統嘅。咁佢咧就係連接呢個屯馬線啦、輕鐵啦同埋其他嘅公共運輸嘅交匯處嘅。咁總共咧大概有16公里長啦。咁好得意嘅，好似輕鐵咁樣嘅，但係就冇軌㗎。咁會唔會做咗出嚟就好似佢條片宣傳咁樣嘅咧？喺我身後邊咧就有2棟舊嘅建築物啦。咁其實咧好多人都覺得洪水橋係邊度咧？其實就係覺得喺後邊洪水橋輕鐵站嗰度嘅。因為最初發展嗰陣時咧，洪水橋嗰個輕鐵站就係得呢幾棟樓嘅啫。咁但係咧而家洪水橋咧個變化好大啊。咁而家我呢個位置咧前面咧又見到好多啲新起嘅，其實起咗冇幾耐嘅啫，幾年前都冇嘅。咁嗰度咧頭先咧有啲叫簡約公屋啦嚇。咁但係而家呢邊咧就有呢啲咁靚嘅樓啦，咁仲有埋麥當勞添嘛，咁啊樓價唔平嘅喎，成萬蚊一尺嘅喎呢度嗰啲。咁大家覺得其實洪水橋係咪好似頭先嗰忽仔咁大咧？其實唔係啊。如果你用一個即係新市鎮，即係洪水橋將會成為第4代嘅新市鎮啦，佢究竟有幾大咧？係足足有個天水圍咁大嘅，將來咧有成20萬人口嘅。嗱呢邊咧就好似係啲簡約公屋嚟嘅，我估嘅啫嚇，我估係簡約公屋嚟嘅嚇。嗱呢度咧就係見到一個地產鋪啦，咁地產鋪裏邊 show 咗好多呢度附近嘅物業嗰啲樓價啦，咁啊都唔係好平噶啦。咁但係咧又話衰話唔係好平啦。咁但係咧我曾經咧就喺呢度即係做過啲裝修工程，呢度好奇怪嘅，呢度係好多啲南亞裔喺度嘅。咁啊南亞裔不特止咧，呢度嗰啲裝修師傅咧竟然咧有即係我諗係南亞啦，我唔知係唔識分係印度啊定係巴基斯坦啦，總之就係個樣係似嗰啲啦。咁啊有埋泥水師傅嘅，有埋批檔嘅咁樣。咁當然啦，做出嚟嗰啲嘢咧，就梗係唔係咁靚仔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係好有市場嘅喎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好平。嗱咁新界西呢度咧，就主要有屯門區、元朗區同埋天水圍區啦。其實3個區咧都有好大嘅差異啊。咁首先我講啊，作為一個屯門人，咁啊屯門同元朗、天水圍有啲咩分別咧？其實咧，第一批嘅叫做新市鎮咧，係屯門區，係屬於第一批新市鎮嘅；而元朗咧係屬於第2批嘅。咁屯門同元朗一個好大嘅分別，就係屯門咧就係冇乜圍村嘅，咁而元朗咧就好多圍村嘅。咁點解屯門又冇乜圍村咧？其實最大個原因咧，因為屯門咧，而家你見到屯門嗰啲地咧，其實咧都係填出嚟嘅。咁所以屯門嘅圍村就唔多嘅，咁但係元朗以前不嬲都係一個平地啦，咁所以咧就係好多圍村嘅。咁天水圍係咩地方咧？天水圍咧其實咧，即係大家知啦，係第3代嘅新市鎮啦。咁嗰度天水圍嘅人咧，其實咧好多咧都係屯門咧或者係元朗啲人搬過去嘅。咁外來人口咧其實唔多，而家可能啲新移民多啦嚇。咁但係最初嗰批咧，都係即係屯門啊，同埋啲元朗嗰邊啲人走去做開荒牛嘅啫。咁包括我啦，我都住過天水圍幾年。咁但係咧，我又唔中意住天水圍嘅，所以好快搬走咗。咁點解唔中意咧？真係好難講嘅，有時啲人唔中意就唔中意嘅啦。我覺得屯門咧就舒服好多嘅。咁啊，元朗咧，你見到啦，其實你望嗰個環境咧，其實你慢慢細心啲睇，屯門就係屯門，元朗就係元朗，係唔一樣嘅。其實咧，如果你去翻前邊咧，因為而家洪水橋都即係個發展好大啊，好遠嘅，去到前面仲有一紮公屋喺度嘅。
嗱咁呢個咧個公共屋邨啊，咁啊叫鴻福邨，咁啊起咗應該我諗5年左右啊。咁啊原本洪水橋呢個地方咧，對外交通方面咧都係好似輕鐵線其中一個站啫。咁而家咧就因為有鴻福邨啦，咁所以咧個巴士總站就搬咗嚟呢邊啦。咁啊而家你有268X 啊、63X 啊，或同埋68X 咁咯，俾你選擇嘅。咁遲啲咧就仲會有呢一個西鐵站啦。咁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將來咧個西鐵站喺邊度啦。咁咧而家我又去緊呢個未來嘅洪水橋個西鐵站啦，好遠嘅喎，我估要行20分鐘。咁咧呢度直去咧係仲係大路啦，但係咧你可以穿過去嘅，但係穿過去可能有啲圍村嗰啲嘢嘅，所以咧陣間我哋可能要揾嗰啲行翻出大路再去。嗱，我未嚟過㗎嚇，我話俾你聽。咁 N 咁多年之前啦，講緊 N 咁多年之前幾多年咧？即係講緊30年之前咧，其實咧我係做嗰啲人口普查，不過唔係做洪水橋嘅，做嗰啲紫田村嗰度啊。又係咧，而家當然冇咗啦，個地方拆咗啦，又係呢啲咁嘅，好似嗰啲圍村嗰啲樓咁樣嘅。所以咧入去咧其實好危險嘅，因為點解？係其實我唔明點解叫我去嗰度嘅，唉，嗰度咧去到嗰個地方好鬼多狗嘅喎，點解俾狗咬到咧？我唔知係咪政府賠俾我。嗱，而家我哋行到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佢睇 Google Search 咧個西鐵站就喺嗰度。咁你見到而家洪水橋咧，第二個新發展區就係呢啲咁嘅地方㗎啦。見到圍晒板啊，整緊嗰啲咩？你睇下土木工程處咧，咪話整緊嗰啲叫做初期工程啦，即係叫地盤平整啦，做下啲渠啦，即係總之係 infrastructure 嗰扎嘢啦嚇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穿過去嘅，但係咧穿過咧就經過呢啲咁嘅樓咧，好容易咧。如果突然間有一紮狗喺度咧，就好大件事嘅。所以而家咧，我哋點樣做咧？即係唯有行條大路，再屈翻過去，嗰條路闊啲，咁啊可能冇咁危險。咁啊天都就嚟黑啦，咁條路咧睇嚟都係好難行過去嘅。咁你睇個航拍啦，咁見到啦，即係唔係咁容易行到過對面嘅。咁嗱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屯馬線嘅洪水橋站嘅，咁啊嗰個輪廓咧就已經係都見到㗎啦。咁啊土地咧亦都係平整咗嘅。咁睇翻呢個規劃啦嚇，咁啊呢個洪水橋站咧喺靠山嗰個位置咧，嗰幅地咧就應該會仲有一個接駁車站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接駁落去將來咧個港深西部鐵路嘅。咁啊佢講啦嚇，就香港段咧就有3個站嘅，分別就係洪水橋啦、廈村啦同埋流浮山啦。咁再過咧嚇，就過咗呢個後海灣咧，就去到呢個接駁呢個深圳灣口岸嘅。咁啊去到呢個深圳嘅前海啦嚇，咁大概只係需要咧15分鐘嘅啫。咁啊有條鐵路咁樣通過嚟，咁究竟係點樣過關嘅咧？定係唔使過關嘅咧？咁呢個港深西部鐵路嘅香港段啦，咁佢個目標咧就喺2027年咧要完成呢個招標啦，咁喺2035年咧就要開通嘅。咁大家覺得即係趕唔趕得起咧？